我今日咧就想講下點樣整一個 toolbar 咧，可以跟住顏色轉嘅。咁我 show 俾你睇，大概係點樣啦。嗱，咁你見到我呢度咧，我喺 sheet 3啦，係咪？咁但係如果我改咗個名咧，我改咗做 sheet 1咧 ，enter，sheet 1就會着色噶咯，係咪 ？Instead of sheet 3啦。好啦，如果我將佢改做 sheet 2，咁我而家就 sheet 2着色咯。咁我簡單解釋俾你聽，究竟個原理就係點啦。首先你就要咧喺某一個 cell 入面就顯示 current sheet 嗰個名。咁點做就我一陣間話俾你聽咧，用啲咩 cell 啊 find， 跟住然之後 combine 咧，用 mid 去搵出嚟啦。然之後咧，你就喺你嗰個 toolbar 嗰度咧，就做一個 OOD， 我出翻去先啦，係啦，呢度 OOD 就出咗個咧喺 validation 嗰度整啦。咁我而家就示範俾你睇啦，喺下面呢一度，假設我開過一個新嘅 worksheet 啦 ，OK， 咁譬如我叫呢個做 sheet 1啦，咁譬如我就求其一版啦，其實冇所謂嘅，我就將佢咧求其擺呢個位度啦，自己打算啦。sheet 1 2 3啦，用翻頭先嗰個啦。咁好咯，咁我點做咧？首先咧，我就係要揾到我呢一個 worksheet currently 呢個 worksheet 個名。咁因為係 sheet 1啊，係咪？但我會隨時轉噶嘛。咁點咧？好啦，咁首先咧，我就要 return 呢一個 worksheet 嘅名，係咪？咁呢個 worksheet 嘅名咧，就點用咧？我就用 cell 去揾啦，跟住就用 file name。咁你記住要 save 咗去呢度 ，save 咗你個 file name， 然之後你先可以用嘅。如果唔係咧，就咁開完一個 Excel file 咧，就唔會得嘅。咁好啦 ，comma， 咁個 reference 咧，我哋用呢個叫 absolute reference 啦。你見到有一個 dollar sign 啦，咁你 enter， 然之後咧，你就會發現佢係咪喺我個 drive 嘅 D drive 入面啦？咁你有可能喺 C drive 或者喺你個 location 啦。然之後咧。呢度有個 square bracket 包住乜嘢啊？你個 file name 嘅係嘛 ？file name 見唔見到啊？因為係 find sheet name dot xlsx 呢個就係你自己 save 份名啦。然之後最後面呢度咧係咪有個 sheet 1啊 ？sheet 1咧就係你而家呢個 worksheet 個名啦。好啦，咁假設啦，如果我將佢改做sheet 3，咁你掹掹上嚟睇咧，頭先。cell 呢個 formula 係咪出咗 sheet 3啊？咁好啦，換句話講咧，我就應該要切開 sheet 3出嚟啊。咁我點樣切佢出嚟咧？首先我就要揾到究竟佢喺第幾個 character 開始啦。咁我咧就要揾一個 character 咧，就係呢一個符號啦。咁啊點揾啊 ？equal find， 跟住因為我哋要揾一個字串啊嘛，係咪？咁所以就要用一個，你見到 find text 呢度咧，就用一個 double quote。兩個 code 嘅，揾乜嘢我就揾呢個刪括號。喂 ，sorry 啊，因為早咗撳，有少少麻煩呢度。好啦，咁啊 comma within 邊度啊 ？within 呢一個 text 啦。咁 start number 其實就唔使嘅，刪括號啦。咁其實咧，我就要將呢一個部分抄咗過嚟。成嚿嘢抄咗嚟呢度，喺 within text 呢度係咪 within text 就代替咗佢 enter， 但都係唔得，何解咧？有可能關呢個事。好啦，咁啊出咗25，咁25嘅意思即係話喺呢度一路數到嚟第25咧，就係呢一個刪括號啦。咁我唔可以喺25度開始，點解啊？因為我要喺26，which 係呢個加1。之後，即係喺呢個刪括號嘅後面，咁咪出咗大 S 咯，大 S 啊。OK， 咁好啦，喺26咧，我就可以開始用一個叫做 mid formula of 嗰個 text。咁究竟嗰個 text 係乜嘢啊？嗰個 text 其實就係呢一個咯，係咪？呢一個 text 啦，即係 equal mid of 個 text 就係
呢一個啦，即係頭先 A1 呢個 cell 打嗰堆嘢啦 ，start number 喺邊度啊？26係咪？嗱咁譬如我打咗26先，呢3個號 ，to fill argument。哦，我知點解。嗱，我試下打31先，因為咧你個 cell，sorry， 你個 worksheet 咧只可以有31個字母咁長嘅啫，所以咧你呢度就要31啦。咁但我冇理由呢個26咧次次都要自己打嘅，因為我個 worksheet name 有可能咧唔同長度噶嘛，我會改噶嘛。咁點做咧？我就將呢個頭先呢個部分揾到究竟要邊個字串開始嘅呢個部分 ，Ctrl C 抄咗佢，然之後咧你就代替咗呢個26，Ctrl V， 咁你應該就會出到 sheet 3嘅。嗱，我抄咗呢個上過嚟先。咁咧 ，even 我呢兩個咧掹走佢，都唔影響我呢個 sheet 3嘅。因為我 sheet 3喺邊度啊？譬如喺呢度改啦，改咗 sheet 1。咁我呢度係咪出到 sheet 1？OK？咁好啦，咁究竟我點樣可以令到佢變顏色咧？下面呢個3個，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嗱，等我出翻去啦，開咗 keyboard 先，你睇住咯。我首先咧揀咗第一個 cell， 即係你成個 tab 嘅第一個 cell，sheet 1 2 3啦。咁我就喺 sheet 1嗰度揀啦。然之後咧，我就喺個 keyboard 嗰度撳咧 Alt、O、D， 我掹走咗個 keyboard 先。跟住然之後咧，你就會見到 conditional formatting， 即係話會根據唔同嘅 formula 咧，就決定你呢個 cell 究竟係咩顏色啦。咁我究竟想 sheet 1係咩顏色咧？我就用一個叫做 new rule 嘅東西，即係開個新 rule 啦。然之後下面咧最底嗰個 use a formula， 用條 formula 去決定究竟呢個 cell 係點樣顯示佢嘅顏色啦。咁首先咧，我就 left click 喺呢度啦 ，format values 啦，然之後點一點你嗰個 cell。其實我個 cell 因為我會掃落去啊，係咪？咁所以我就撳 F4。嗱，睇住下面呢度，我就要撳 F4，係咪？你見到 F4， 如果我撳實 F4，呢個 format values 係咪係咁跳啊？其實我咧就唔想 lock 住佢，所以我咧一定唔要見到呢個 dollar sign 嘅，就見到 A7 啦，係咪？A7 啦 ，OK， 好，掹咗出去先。跟住然之後咧 ，A7 如果係等於呢一個會跳嘅 A3 呢個 cell， 佢咪出我哋頭先嗰個 sheet name 啊？嗱，今次咧你見到我就一定要包住個 dollar sign 喺度 ，S 兩棟嗰個喺度，我唔會掹走佢。你見到我唔會掹走佢，我要包翻佢喺度，因為呢個 cell 唔會跳噶嘛，係咪？咁換句話講，如果呢個 cell 係等於佢的話，我就顯示一個咩顏色啦。嗱，我撳 format 啦，跟住之後咧，我要佢顯示紫色字，紫色字就白色底。咁所以喺 fill 呢度咧，嗱 font 我就用紫色啦，你個字型啦，我個底就一定要白色，因為我要平時嗰啲就係有顏色，選擇咗之後咧就係冇顏色啊嘛，係咪？咁 OK 啦。跟住咧，你就見到呢度咧 ，applies to 係咪去咗 A7 啊？我就揀晒咁多個，你見唔見到我 select 晒 A7 到 A9？ 咁當然啦，你好長嘅，你咪一路掃落去咯。咁你見到 applies to 呢度咧，就有 A7 至到 A9 啦。咁跟住我就 apply， 然之後咧，你撳 OK， 咁你咪見到佢變咗紫色啊？嗱，咁當然啦，我有陣時會唔揀佢噶嘛。譬如我變咗做 sheet 3，咁我係咪下面 sheet 3變咗紫色啊？咁但係我又睇唔到其他有咩分別喎。咁點咧？我就要 apply 多一條 rule 啦。咁用翻頭先嗰個方法啦，開翻個 data validate 選顏色嗰個啦，O
D。OK， 掹咗佢先。咁好啦，我喺呢度咧整多整顏色，整多一個 rule 啦。Conditional Manager New Rule Use a formula to determine which cells to format。然之後喺呢度咧揀 rule 啦。咁我又揀翻頭先 A7， 係咪？試多次，一陣間剪翻。嗱，頭先 A7 呢度咧，我係咪又要撳住 F4 掹走晒佢，等佢可以轉啊 A7 呢度？咁咧就要等於頭先，sorry 唔係等於啦。今次如果佢唔等於，咁即係一個細過佢或者大過佢，咁即係唔等於 A3 呢個 cell。唔等於 A3 呢個 cell 嘅時候點啊 ？Format 我咧嗰個底咧 fill 咧就 fill 紫色。咁當然咧 OK 啦。咁但係因為我仲有嘢未整完，係咪？個 font 嗰個字形咧顏色咧就揀白色，跟住 OK， 跟住咧就有 applies to 呢度啦。見到紫色呢度係咪？淨係去到 A7 咁唔得啊，係咪？我就點一點 A7， 掃落去，撳實 Shift 掃落去，咁係咪揀到 A7 揀到 A9 啊 ？Apply OK， 咁好啦，你係咪見到如果唔等於 Sheet 3，which 係我哋 currently 用緊嗰個 Sheet 3啦，佢就會出紫色。好啦，咁如果佢係等於 Sheet 3咧 ，which 係呢個啦，佢係咪出白色啊？咁好啦，譬如如果我又轉做 Sheet 1， 咁 Sheet 1係咪白色啊？ Sheet 2係咪紫色啊？因為佢唔等於呢個 cell 嘛。咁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可以隨住你改變你個 sheet name 而選擇嘅選單顏色。好，係咁多，拜拜。